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VC 啊。咁我哋今日咧就嚟到解呢個叫咩啊？係咪強大的火力支援？係啊，強大的火力支援第6級嘅雙成就啊，就係隊伍中有3個或以上水屬同埋3個或以上種族嘅。咁大家睇到個 topic 都知啦，我就係用呢個雙水巴啊。咁個配置亦都係嗰個配置啦。講咩啊？黐線！就係水無雙魚、玉清教主同埋青龍咁好啦，我哋入關。咁呢度有3日轉屬，咁就啱啱好撐到3個主要關卡，就係廿萬房。唔係喎，廿萬房其實呢一隊應該唔需要開技。廿萬房、電擊豬同埋未王係 OK。廿萬房咁其實開唔開到把，不如試下唔開橫掂佢3個 CD 去到。喂，我唔記得儲技。嗱，呢段片係現場唔係後製嘅，所以係比較真實感高啲。第2關啦，咁唯有喺呢度儲技啦，咁就睇下儲唔儲到啦。應該儲唔到噶啦，以呢一隊嘅天降嚟講。但係呢一隊冇放到民眾啊、水氣嗰啲，所以都還好啦，唔會太高天降率。開雙魚轉少少水珠出嚟，咁就轉一個直排咁多啦，等佢唔好卡水珠卡咁嚴重。控珠量都幾好啊，暫時。哇！但睇嚟有少少危險啊，不過應該冇嘅。OK， 哇！卡森，冇辦法，一定要秒啦！咁樣搞法。喂，仍然係卡森喎，10 combo 都卡森豬犀利喎。好啦，第3關一定骷髏骨啦，咁樣搞法。不過唔係係佢個 base 其實咁低咧，應該唔會骷髏骨，唔係應該，即係應該其實有入關之前講，入咗嚟見到佢冇骷髏骨就唔應該講應該嘅。咁呢度補滿血就可以開水霧啦，其實不過呢一度都冇乜可能滿血，因為佢 CD1 啦，即係下一關開始開水霧啦，應該係啊。同埋呢度我都冇乜信心可以秒殺，同埋都要儲下技㗎，象徵式都叫儲下技。因為我真係驚入到尾王都未玉清未彈技咁啊，真係有啲危乎。卡森咩？呢度就補滿血又跟住就開水霧啦。嗱，呢度要秒殺嘅，因為拉翻滿血先。哇，打得入黐線喎！呢一隊，更何況開咗水霧更加恐怖。其實未滿血，不過我覺得呢個血量都足夠俾我去繼續玩落去嘅，所以hea轉下破唔破到先，係破唔到嘅。咁 OK 啦，咁我哋認真翻轉啦。咁其實呢度應該要開青龍，不過以呢一個情況就應該唔需要。時間都開埋，配合下佢。哇！啱先嗰下轉得超難。好，第5關啦。咁呢度就佢 ban 我位 ban 得好核突。如果唔係呢個位都叫做好轉啲。好秒啦，火先嗱 ，OK 完美，俾我洗一洗翻隻青龍翻嚟。其實洗唔切噶，佢都 CD1 啦，咁我就變咗冇辦法儲技。OK 秒咗。好，第6關啦，嗱又係一個重點關嚟嘅，電擊豬，哇 CD3 OK 喎，正喎，人品好，呢啲就係人品。他秒到啊！我唔開技都，喂，唔開技都秒到啊，犀利喎！第7關啦，呢度其實唔需要開青龍，不過技能不浪費。
同埋佢 ban 我啲位 ban 得非常之核突。咁啊，求其轉下咁樣應該都秒到啦！哇，真係求其轉都秒到啊！黐線。好啦，入尾王啊！哇，咁快入尾王，咁我特登留翻個雙魚喺度俾我轉強化珠嘅，係咯。好，我哋一個肉青咁樣掉埋去睇下佢先，真係30粒水珠，30粒係咪？我呢度已經30粒嘅，其實我想講。好啦，開埋隻水巴陣，雙1.5一拉咁啊，跟住開埋個龍克2 combo。O.K. 龍蝦有啲手殘，得12分咧，不過都唔緊要啊，都秒殺得到啦。其實 yes， 哇，真係超輕鬆啊！啲隊刷得效，不過我重點就係玉清要滿級嘅，係咯。但係我相信玉清第6級咁容易咧，都即係好容易刷到滿級嘅。我諗大部分人都有滿級嘅玉清嘅，係咯。所以呢個都唔成問題，其實唔需要講，仲要刷新排行榜添。你話犀唔犀利？嗱，好啦，呢個就係我今次解咗嘅成就啦，就係隊伍中有3個以上水屬性成員啦，同埋其實啱先已經解埋3個以上嘅種族，就係有神族啦，有人類啦，同埋有龍類嘅，係咯。神就係水巴雙魚、玉清，人就係水巫，龍就係青龍，係咯。咁解咗雙成就啦，靈石通關人好嘢。好啦，咁呢一條影片就去到咁多先啦。咁我哋下一次應該係會解埋隊伍中有3個以上木屬嘅成員，定係唔知只有木屬我都唔知啦。總之我應該會用木巴隊噶。咁好啦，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